家有冇發覺我有咩唔同樣？啲頭髮柔順咗，因為最近睇本書，即係其實冇睇晒嘅，睇咗少少啦。因為介紹去書店傾偈嘅時候講入咗本書咧，即係點咗入咗本書就係講即係呢個頭髮保養咁即係咁入邊提到，例如要成日梳多啲頭啊，用洗頭水要整個頭皮啊，同埋我一路都唔知咧護髮素係淨係搽髮尾嘅啫。以前我搽錯晒啦，所以而呢排我諗都關梳多咗頭事咧，咁我成個髮質係好咗嘅，咁自我感覺啦，可能冇好到都唔定嘅，我始終都成日漂染，即係唔係成日嘅，一年一次嘅。咁但係今次絕對唔係同大家講頭髮嘅嘢，我冇咩好講。不過as a matter of fact，即係一個 side note，我 year one 嘅時候要寫一篇，即係第一篇寫嘅，即係叫做唔係叫 thesis 啦，叫做一篇功課咁樣啦，係講關於頭髮嘅，就係講關於留長頭髮嘅。因為有本書有個 journal 定唔記得有本書，我嗰時睇嗰個 reading 係叫Sociology of Hair 咁樣嘅。有時間再同大家分享，我都唔記得自己寫咗啲咩，唔係我記得嘅其實，即係大費事講太多。因為之前發禁，唔好講咁多，講翻正題先。今日正題 OK 係講啱啱睇咗早幾日啦，睇咗新加坡導演拍嘅劉慧玲拍嘅呢個《刺心切骨》啊。咁我幾中意個故事嘅，係啦，我幾中意嘅，OK 嘅。咁而個故事就係同埋有啲親切感啦，因為即係我諗起碼唔少香港人啦，應該係話咁過去起碼呢4年，2021同埋2024，咁你起碼都睇過，我諗有保守估計都有2場劍擊。咁多少少咁就有好多少少可以好多場啦，OK。咁當然啦，咁張家朗打嘅花劍啦，咁而呢個故事咧係講關於打佩劍嘅主角嘅。咁因為我頭先 search 翻，咁佩劍因為佢係可以劈嘅，講可以即係唔花劍張家朗就係刺激啊嘛，咁佩劍就係劈，即係劈同埋斬嘅，即係劈同埋斬係咪一樣啊？I'm not sure。我冇研究冇藝咁，所以有啲親切感啦。咁而佢講嘅故事嗱就準備劇透㗎啦。咁我定咗2秒，你再唔撳唔關我事啦。就講一個其實有少少似爸爸，又有少少似呢個有一套我之後先睇翻嘅，叫做《We Need to Talk About Kevin》嘅一套2012年定嗰個時期喺金像獎有提名嘅即係奧斯卡金像獎有提名嘅一套電影啦。sorry，叫做如果港譯嘅話，應該係叫做《我兒子是惡魔》啊。就講一個細佬同埋一個阿哥嘅故事嚟嘅，咁主要圍住呢兩個。咁而個敘事者係個細佬，就係佢阿哥係一個曾經喺年少講緊中學時期，佢係一個劍擊比賽冠軍嚟嘅，好似係中學時期啊，即係總之學生時期啦，佢係劍擊比賽冠軍嚟嘅。但係有一次咧，就佢支劍斷咗。然之後殺死咗失控，即係個官方講法就係失控，即係戲入邊嘅官方講法。OK，失控殺死咗人啦，係未成年犯嚟嘅，我哋記得都係。咁然之後放監嘅故事，放監出翻嚟嘅故事。咁入邊講最多嘅就係點樣面對呢位阿哥呢？因為佢個細佬。係好即係某程度上啦，唔係話某程度上，好大程度佢係尊敬佢阿哥，都中意佢阿哥嘅。咁但係佢阿媽咧就一路覺得佢阿哥係一個惡魔。其中一個緣由就係佢細個嘅時候，個細佬細個嘅時候咧，就試過跌落河，然之後個阿媽見到個畫面咧，就係個阿哥企咗喺河邊，冇第一時間救個細佬，係遲咗先救個細佬。咁但係個細佬記得嘅咧，就係佢阿哥又拉翻佢上嚟，
係啦，OK，咁所以係有個認知偏差。佢阿媽就一路覺得啊，你係咪想整死細佬啊？咁但係細佬記得嗰樣嘢就係阿哥佢有救到我，咁係有呢個認知嘅偏差存在嘅。咁然之後就講佢細佬出獄之後點樣面對呢個哥哥嘅故事啦。咁入邊其中一個嗱首先講咗少少 known fact 先，就係導演有講到佢點樣 inspire 到佢去拍呢套戲出嚟呢，就係有兩件事嘅。一件就係之前台灣發生隨機殺人案鄭捷嗰單案件啦，而另外一樣就係佢自己個人經歷，就係佢有一個患有自閉症嘅哥哥嘅。咁所以其實成套戲某程度上圍繞住可能其中一個最大問嗱，當然佢個最廣嗰個 topic 拍出嚟就係想講愛能夠解決，即係好似有啲老土咁，但係即係你知啦，講大方向嘅嘢都係嗰啲，即係等於你一間公司講理念實踐理念最大嗰啲都係講嗰啲嘢啦。咁就係講愛能夠解決所有嘢啦。咁但係入邊佢有再探討多少少嘢，就係我自己覺得我或者應該係話我睇得最深刻嘅嘢啦。OK，即係我再一次重申，自己個不是一個影評，係一個觀後感，係我自己睇好多其他唔同嘅知識庫，然之後我睇呢套戲，我對號入座，諗到啲什麼知識，覺得喺套戲。或者我視佢為一個故事啦，我冇講佢喺套戲，OK，喺呢個故事入邊可以 show 到啲咩 perspective 出嚟，OK，冇嗱我上次有冇講作者已死嗰樣嘢㗎？我唔記得咗添，我冇，我唔記得咗，我講多次，OK，我係認同某程又嚟拉我某程度上係認同嗰個作者已死嗰樣嘢，好似係有講啊嗰條，就係話個作者未必有咁嘅諗法，佢去寫嗰樣嘢，但係佢寫得出呢個故事入邊有呢啲內容，就代表佢嘅認知入邊係有呢樣嘢嘅存在。OK，佢冇呢個意識，唔代表唔代表佢寫嘅故事唔可以帶出嗰個含義，係啦，因為佢例如我會寫會有好多電影，或應該咁講。會描述有關於同性戀呢套都有啦，同性戀情節係因為佢有呢個 concept 先噶嘛。咁我好反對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一路有睇，即係唔係一路啦，睇戲唔好玩電話啦，我係識 data 啊，識晒所有嘢嘅人嚟嘅。OK，我好唔中意有啲人就係講話啊，即係入邊同性戀。因為有講到關於同性戀嘅 topic，然之後就話哇 DEI 唔好唔好，但係我一路個諗法就係呢樣嘢係一個應該喺現今21世紀已經係一樣正常不過嘅事，係一樣即係我唔想用嗰個中文字啦，我用英文就係 standardize 咗嘅一樣嘢嚟嘅，係 normalize 咗一樣嘢嚟嘅。即係當90年代咩，仲非刑事化係咪先？咁所以佢有呢個元素，唔代表佢想 promote 啲嘢。而 in which 我例如喺 Threads 我有睇啲人講啦。咁我有留到言，我講一樣嘢就係我唔覺得嗰個同性戀係好似嗰個情節係加咗啲乜嘢落去，因為講緊嗰個細路咧係同性戀者嚟嘅，咁佢有拍拖，第一次拍拖，係咪完全就係純粹有啲叫做什麼灑鹽花嗰啲咧？我覺得不盡是嘅，對個劇情推進係有幫助嘅。第一喺個背景上面，點解個細佬咁中意或者咁愛佢阿哥？如果有呢個同性戀傾向嘅話，係可以解釋到嘅。即係我冇唔熟讀希臘悲劇啦。咁但係例如即係什麼弗洛伊德講嗰啲戀母情意，咁你都係套用落異性戀者度噶嘛。咁所以如果係有呢樣嘢嘅話，我覺得個故事喺個 background 上面說服力大咗嘅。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喺細佬有轉變，由即係中段嗰個轉變，由好信佢阿哥去到開始懷疑佢阿哥，去到想可以抌低佢阿哥。其實其中一個轉變，我覺得啦，OK，就係佢嘅愛開始分薄咗啦嘛。因為
尤其呢套戲都係一個關於成長嘅，咁因為佢有成長到啦，誒即係講關於成長嘅故事呢個，我覺得好 cliche 啊。咁但係嗰樣嘢就係呢個主角係有成長到噶嘛？佢喺家庭 centric 嘅 family centric 去到開始識得 explore 其他嘢啦，即係 affection 呢樣嘢一開始係對你嘅家庭有 affection，然之後先係對他人有 affection 啊嘛。先至可能再推而廣之去到對社會有 affection maybe。咁當佢哇突然之間爆咪，當佢開始有 romantic interest 啦，佢嘅 affection 係開始會分俾人哋啦，佢對佢阿哥嘅 affection 自然就會降低咗，先會所以嗰樣嘢係可以更加 rationalize 到點解細佬有嗰個轉變嘅。咁所以我覺得呢段關係喺呢段關係喺劇情推進上面係需要存在嘅，係啦。咁當然你話本身咁異性戀得唔得？異性戀得，咁佢 satisfy 到第二個嗰個，而佢因為加咗呢個同性戀元素落去，再強化到有第一個嗰個 background。OK，呢個係我嘅睇法啦。OK，咁佢我覺得哇，我仲未講嗰個重點啫，探討最重要嗰樣嘢side track 咗。探討我覺得其中一樣最重要嘅嘢就係講嗰個 sanity 同 insanity 嘅界線啊。例如唔係例如，我記得我哋之前好似有啲集數都講過關於癲狂、關於瘋狂嘅歷史，冇講關於瘋狂歷史啦。但係關於瘋狂嘅一個定義就係其實係一個係 mental illness 啊，mental illness 啊，OK， 係一個 socially construct 嘅嘢嚟嘅。我知道有一個社會學系出身嘅人講呢句係好冇說服力，但係即係我成日用嗰個例子就係即係所有人好多人用嗰個例子就係同性戀曾經係主流，亦都曾經被列為疾病，而家正常化。而我哋如果我自己嘅角度，我用一個中性啲嘅詞語，我會形容嗰個 mental state。OK，喺嗰個 mental state 之下，例如 psychopath 即係反社會人格咁樣先算啦。其實佢都係一個 mental state 嚟嘅，可以就係佢可能唔中意受約束，有想殘害其他同類人類嘅傾向，有想摧毀人類社會嘅傾向。咁而其實人類社會唔係地球係咪46億啊？46億年前宇宙大爆炸之後就有人類社會啊嘛，亦都唔係有第一個由猿人進化到我哋 Homo sapien 直立智人嗰個年代之後，唔係嗰一下即刻開始有人類社會噶嘛，即係我哋可以有 clan 或者即係可以有一群人嘅。你話喂唔係喎，人要會群居嘅咯？屌你咁你雀仔都群居啦，你大把草原動物都群居啦。群居係社會即係組成到一個 society 嘅其中一個元素嚟嘅啫。OK， 亦都係最基本啦，當然最基本嗰個元素啦。但係唔係完全等同啊嘛。咁所以點解 psychopath？我唔係話 psychopath 唔係喺現代社會唔應該係一個 mental illness 啊。如果喺現代社會，我哋呢個咁計psychopath 係應該被列為嗰個我哋而家定義下嘅 mental illness，因為佢會危害到我哋嘅人類社會啊嘛。而我哋希望我哋呢個社會嘅運作上面，因為佢係一個制度嚟啊嘛，即係精神病其實係一個制度嚟啊嘛，佢係要make sure 到我哋嘅社會係能夠健康正常運作噶嘛。咁如果 in this sense 嘅話，咁 mental illness 即係 sorry 啊，psychopath 呢一個 mental state 佢就係一個 mental illness。呢個我覺得要 be perfectly clear 先可以繼續討論到落去嘅。I will let everyone sink in。而導演喺套戲入邊玩嘅其中一個技巧，或者唔好話技巧啦，即係佢個劇本走向就係一路
將嗰個阿哥，即係一開始話頭先話殺過人嗰個阿哥嗰個有少少左搖右擺嘅，一路將佢有時又擺到佢好似好邪惡咁，有時又擺到佢好似好善良、好愛細佬咁，即一路有個左搖右擺。我睇到其中一個影評，我好覺得好搞笑，就係話哎呀覺得嗰個阿哥演得唔好，因為佢唔夠邪，但係明明我就覺得佢唔夠邪先係正常嘅演法嚟嘅。因為如果佢演到最邪惡最邪惡，套戲就冇得做落去㗎啦，就冇人會明白點解個細佬仲要咁錫阿哥啊，就冇人明㗎啦。而例如有啲咩呢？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有提過嗰套《我兒只是惡魔》呢，有少少佢就係走嗰個位嘅。咁佢由小説改編嚟嘅，咁係一套經典電影，就係講話有個阿媽生咗個仔出嚟，然後個仔係由細到大都好做好多好 evil 嘅行為。我兒只是惡魔啊嘛，對阿媽嚟講，因為佢係阿媽嘅視角，OK 呢個都好重要㗎。嗰套戲係由阿媽嘅視角去睇個仔，而主要描寫對象係個仔，呢個都要分得好清楚。主要描寫對象係個仔，佢睇個仔嗰啲情緒狀態，當然即係套戲都有講過阿媽嘅一啲嘢嘅，但係主要描寫對象啦，OK，即係啦，咁然之後去到最後例如佢有其中一個大轉折就係佢試過整盲自己個阿妹啦，呢個其中一個大轉折啦。第二個大轉折就係喺套戲嘅結局就係佢將自己嘅同學鎖咗喺佢學校嘅體育館，然之後用弓箭逐個逐個殺咗佢啲同學。而嗰套戲由頭到尾都係其中基本上就 assume 咗個仔係一個 psychopath 或者 more than a psychopath，OK，係有個咁嘅 assumption 嘅。而呢套戲我點解講嗰個視點係重要呢？因為呢套戲嘅敘事者係個細佬，而主要描寫對象我覺得係個細佬點樣 react to 個阿哥嘅呢一啲佢見到佢阿哥嘅例如邪惡嗰一面唔邪惡嗰一面，所以你問我呢套戲主要睇未必係即係最主要睇，其實可能係睇個細佬點解會咁維護個阿哥。正如編劇去佢有講嘅時候就係佢見點解講鄭捷嗰單嘢就係佢好深印象就係點解鄭捷做咗隨機殺人犯之後，佢細佬咁撐佢，而唔係佢阿爸阿媽。佢個問題係出自喺佢細佬度嘅，OK。咁而佢點解講個阿哥係有自閉症係關呢類事？佢阿哥嗰種狀態，我覺得係有少少 autism 嘅傾向，即係自閉傾向。而我再拉遠多一樣嘢，就係最近之前有講過睇咗《成與不覺停的場》啦。如果大家未睇，可以去睇啦。村上嘅一本書入邊講嘅其中一個嗰個高功能自閉兒童嗰一位小朋友就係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星期幾小朋友啦，就係有個小朋友就係嗰個主角遇到嘅咧，就係佢每見到個人都會問佢你幾號出世，答完即係幾年幾月幾日出世。講完之後咧，個小朋友可以即刻答到話到俾你聽，嗰日係星期幾。例如你係1986年3月24號，佢可以即刻答到係星期幾嘅。咁然之後佢就會走開㗎啦。佢 all that he want 就係答星期幾去解決呢個問題。而有啲呢啲所謂高功能自閉，佢哋佢哋好 single minded 㗎，好 single minded 㗎。佢哋想做啲乜嘢就係work towards 嗰樣嘢。而尤其實呢樣嘢唔好話係咪 autism 啊，其實只要係講一個年輕人嘅時候，佢一個成長緊嘅少年，我哋一路講，即係我唔記得係咪哲學上面講啦。一個人成長咗之後，最重要佢會理解到一個 concept 叫做延後享受。如果例如一個小朋友係唔會減肥嘅，你同佢講你食少呢一餐，你呢餐唔好食呢隻雞翼啦，咁你以後就會瘦啦。咁關我 Q 事咩？
你食少啲嘅雞翼啦，第日就會膽固醇冇咁高。佢都唔明你係咩事，佢係 focus 喺當下噶嘛。咁但係即係 as a 例子啦，即係你細個你收到100蚊，你即刻用咗佢嘛。咁你而家你可能覺得我呢100蚊如果我再之後收到100蚊，我可以儲埋，我可以做其他 consumption 嘅喎，咁又唔同嘅喎。係啦，咁所以呢樣嘢係然後享受嗰樣嘢就係佢識得諗其他嘅目標，OK。而 altruism 可能會有再單一啲嘅傾向。嗱，成套戲冇 diagnose 過阿哥係 altruism 定係乜，冇呢個diagnosis 嘅，OK。我再澄清翻先，純粹係因為導演講過佢有個咁嘅創作背景，然之後我嘗試去解釋啫，OK。佢係冇講過，由頭到尾都冇確定咁講過阿哥個 mental state 係點樣嘅，OK。咁而所以我覺得嗰樣嘢就係頭先就係講阿哥唔應該係淨係邪或者淨係正啊嘛。即係有啲人頭先有就係話台灣啲人覺得佢淨係邪，我覺得唔應該咁樣講嘅，因為佢正正就係因為有時邪有時正，個細佬唔知道點樣去應對佢阿哥呢個咁飄，即係其實唔係佢個 mental state 飄忽啦，其實係啲 information 嘅問題啦。因為成件事其實係即係佢阿哥係咪真係有好好大嘅行動上面嘅一啲唔同呢？其實唔係嘅。如果淨係 break down to 每一樣嘅細節，我覺得佢唯一一樣嘢想做嘅就係想佢好錫佢細佬咯。呢個係佢唯一一樣，或者佢好愛佢細佬咯，唯一一樣嘢嚟㗎。佢視佢細佬基本上係佢唯一一樣嘢咯。呢個係最出例即係無論係去教佢劍擊好，去佢甚至乎 get cranky 嗰一下，即係突然之間發脾氣嗰一下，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因為細佬發生嗰啲事，然之後佢脾氣唔好，然之後咁佢本身都試過有失控殺人嘅事，咁佢起碼應該話佢個 temper control 有問題，我諗係確定咗噶啦，佢嘅脾氣控制係有問題嘅。咁而佢個脾氣都某程度上都係嚟自佢細佬噶嘛。我記得係嗰餐飯之後嘅事嚟嘅，好似係咁而佢喺席間即係嗰餐圍桌食飯同佢新即係new father to be 嗰餐飯上面，佢點解有咁做？就係佢愛佢屋企人，所以佢先 play along with the play along with the lie 啫嘛。咁而細佬點解會覺得有轉變啊？佢其實佢一路都係人哋嘅 information 嘅問題嘅啫。例如佢阿媽話俾佢聽嗰時河邊唔係咁噶。佢跟住佢阿哥話俾佢聽，佢係想點點點。然之後可能佢餐飯嗰度見到個僆仔點點點。然之後佢見到第二次有斷劍事件點點點。然之後再落去係仲有個轉折就係佢係啦，喺真係比賽嘅場合見到嗰日嗰條友原來佢係冇着劍擊褲，所以發生意外又點點點，一路都係啲 information，new information，not only from his brother 嘅 behaviour per se，而佢有佢嘅對佢阿哥嘅 valuation 嘅轉變嘅。所以係你問我的話，主要同例如我兒子是惡魔就係佢描述好多真係描述緊Kevin， 即係做校園無差別殺人嗰個 Kevin 佢嘅一啲行為，而有講佢阿媽，但係主要講緊 Kevin 嗰個行動轉變嘅。OK，例如都有佢阿媽嘅，例如影佢阿媽，但係影佢阿媽，例如去執佢間睡房。跟住揾到嗰隻碟，然之後中咗毒，嗰件事係因為 Kevin 啊嘛，係你想睇 Kevin 有幾 maybe distorted，所以你係為咗睇 Kevin 而睇佢阿媽噶嘛。咁而呢度我覺得好多時個主要個描述對象都係個細佬咯，係啦。咁而再去到例如點解我又用爸爸嚟做例子？爸爸佢有啲似㗎，因為就係爸爸嗰個概念就係佢又係我嘅仇人，又係我嘅親人啊嘛。咁然之後爸爸咧，佢成個敘事角度
當然佢 claim 就有好多唔同敘事角度，有4個篇章啦。咁但係基本上你都係睇緊劉青雲呢位爸爸嘅一切行動，佢就係個主要描寫對象啊嘛。咁所以敘事者角度同主要描寫對象係要分開嘅。OK，而呢套戲我覺得個主要描寫對象應該係個細佬，我哋應該更加多着墨係睇個細佬嘅反應，係啦。咁而所以我好唔開心就係見到嗰啲影評，即係我頭先用嘅 word 就係分裂。我而家唔開心就係話啊嗰個阿哥做得唔夠邪，係大家太面譜化啦。誒、可能係我唔肯定係咪華劇即係華語世界嘅一個通病啦。即純粹我諗㗎咋，呢個係我唔肯定啊，我唔係冇讀文化藝術史啊。但係即係例如西方佢哋嘅起源嗰啲悲劇希臘悲劇咁啊，佢都係永遠係即係嗰啲所謂嘅，或者應該係話佢哋史詩啦，佢哋嘅史詩咁樣嗰啲都係會有好多愛恨交織啊。例如嗰啲咩圓桌武士，又會有救王妃殺王妃城，當然佢都會有 portrait 係例如英雄啊點啊成啊嗰啲嘢嘅。咁但係嗰個中間唔係咁明顯嘅，咁但即係中間角唔係咁明顯嘅。咁但係喺華語世界嘅可能一啲傳說又好，甚至乎粵劇咁啊，咁粵劇就好明顯啦，一定要有紅臉，一定要有黑臉，一定要有白臉。咁《三國演義》都係有紅臉、有黑臉、有白臉，武俠小說都係有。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少數觀眾養成咗，就係我好似大家唔係好能夠 handle 或者去 comprehend 到一個擁有比較複雜背景情緒嘅一個角色，而一定要覺得佢係惡或者佢係忠，就解釋到一樣嘢。就算你睇呢個世界都係嘅，即係你明我講咩就好啦嚇。即係唔係話佢做咗什麼政策出嚟，佢一定係忠，或者佢點樣同你個vision 係一樣，佢就係奸。咁當然啦，嗰度如果講即係當然係外國啦，外國政治立場嗰度涉及好多更加 complex 問題，我都唔詳述啦。講翻嗰個就係面譜個問題係啦。咁所以我中意呢套戲係佢能夠表現到喺個故事入邊講到嗰個 mental state 嘅 complexity，同埋如果當一個家庭入邊有精神病患者嘅時候，啲家屬嘅 mental state 又係點樣呢？或者可以以咩方面去應對呢？咁我唔係話套戲係完全冇問題嘅。例如其實我唔算特別中意餐台跟住個細路喊嗰場戲㗎。我明白，我當然明白佢講緊啲咩啦。我當然明白佢點解要咁做啦。我純粹睇觀看嘅時候，我覺得個節奏有啲 off 咗，好似個處理可以做好啲。即 here and there 都有啲嘢，例如最後最後個 ending 個細佬做嗰個行為，我解釋到嘅係啦。我因為今日有朋友睇完。同討論就問我，點解你覺得個結局係咁樣做啊？咁我都唔怕劇透埋啦，就係個阿哥因為個細佬指控佢係殺人犯，所以佢好唔開心，佢 snap 咗，然之後就真係攞住啲劍係咁殺人。跟住個細佬發現到原來佢之前嗰次係誤會咗阿哥，跟住見到咁樣之後，佢可能有個頓悟，就係其實阿哥本身唔係咁樣嘅，純粹係我頭先用呢啲言語刺激咗佢，跟住令到佢殺晒啲人。所以其實我隻手都有鮮血，所以我決定因為我愛阿哥，所以我想為佢擋咗呢一刀。我唔知係咪咁，咁樣會更加 make sense 應該係話。咁但係如果係咁的話咧，就我覺得太 over his age 啦，即係佢頭嗰百零分鐘應該冇咁成熟嘅。如果淨係用愛，佢又係咪真係可以完全comprehend 到嗰件事？可能得咯，我唔肯定咯。我又冇阿哥細佬，我又唔 necessarily 有呢個經驗，我唔肯定啦。咁但係係咪真係 the most convincing 嘅結局？我又覺得有得斟酌嘅地方。咁但係例如我睇呢套戲喺呢個位嘅時候，我就對
in particular 呢樣嘢就係嗰個所謂 mental state 嗰樣嘢觸動到我咯，係啦。咁關於精神健康，另外又就係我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哇個亞健康，即係精神狀態唔係咁好嘅時候，大家都要保重下自己嘅心靈。